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艾麗絲。咁眼前睇到嘅地方咧係皇冠假日酒店。咁我啱啱喺附近食完早餐，準備出發啦。睇開我嘅片嘅觀眾咧都知道我成日香港澳門兩邊走，而交通工具咧多數都係坐船或者係金巴。咁今次有少少唔同啦，亦都係艾麗絲第一次嘅體驗。咁我嘅 boss 咧就約著架車直接由澳門去香港，難得我又有份同車喎，當然要拍片同大家去分享啦。啱啱上車嘅地點咧係黑沙環嘅海上居，而第一站老闆要去嘅地方咧就係香港機場。唔知道咁樣由澳門市區去到香港機場咧要用幾耐嘅時間？等我咧實測一下先。如果大家去香港或者去澳門是經港珠澳大橋，相信對這一段路都不陌生了。出發這一天是平日，所以都比較少車。平時搭金巴出入境，尤其是澳門關，大家都知道多痛苦，不斷地上上落落，拿著行李就更加辛苦。如果你一家人同行的話，有老人家小朋友就更加論盡了。咁我今次坐車過關咧，司機同埋乘客咧都唔需要落車，直接咧將個證遞俾關員咧就可以啦。頭先應該係用咗1分鐘左右嘅時間咧就過咗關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多車嘅話就要等多少少時間。左邊嘅車窗望出去咧係珠海口岸，無論係澳車北上或者係港車北上咧，都必須要經過。澳車北上的車就會走最右邊的通道，經過一些引橋去回珠海口岸，而我們的車就會經過收費亭。如果是自己揸車去香港，那普通私家車單次是150元人民幣。由於今次坐的是轎車服務，那租車的錢已經包了大橋的費用。大家仲記唔記得咧？喺未有港珠澳大橋以前，我哋咧都係習慣咗坐船咧嚟到去香港啦，去澳門。但係經過咗3年咧，好似所有嘢都改變咗，包括坐船都係。而家無論係班次啦，或者係船嘅型號，都仲未恢復翻咧，好似以前咁啦。而且船費都仲係好貴。仲有嘅就係好多澳門朋友仔去旅行咧，都會揀香港機場出發。因為有很多地方咧，澳門機場咧就冇航班可以到達。以前要去香港機場咧，如果夾啱時間都會揀搭機場船去到香港機場嘅海天客運碼頭。但係唔好唔記得咧，搭機場船咧係必須要提前1個鐘頭去到外港碼頭或者氹仔碼頭嘅 check-in counter 度寄行李。咁呢一個方法已經算係最好㗎啦。如果你係撞正夾唔啱機場船嘅班次，咁就要搭船咧去到上環，再轉其他交通工具咧去到香港機場。未上飛機，乜嘢興奮嘅感覺咧都冇曬啦，個人咧已經攰到暈鬼咗啦。如果係有老人家啦、小朋友一家大細咁樣出發，在照顧上面可能需要更加多的時間，相信這些體會大家跟艾麗絲一樣都經歷過。現在機場船的班次真的少到不得了，只是逢星期二、三、五提供服務，重要是只是對開一班船，而成人的費是270元。如果一家四口或以上，條數都幾金，要花錢都不是最重要，去玩都預咗㗎啦。但是这样的过程真的很痛苦，花的时间又多。好彩今次都挺好天，可以拍下大桥的景观给大家看。那我已经很努力了，尽量拍一些好少少的角度，希望大家看得清楚一点和舒服一点。
準備入隧道啦。出了隧道之后进入香港段了，平时搭金巴有没有留意到地面的颜色呢？这里望出去是海天客运码头，好快已经过了关了，同样都是不需要落车，就这样将证给关员就可以了。咁喺去機場之前咧，我哋兜入嚟平時搭完金巴之後等巴士嗰個位，好多時候咧都要等成20分鐘或者以上先至有巴士。由於地方比較空曠啦，所以都好曬，尤其係拎住行李等 B4 咧去機場。雖然話坐金巴嘅車程淨係需要40至45分鐘，但係咧兩邊口岸嘅接駁交通工具好多時咧都要花好多時間等。嚟到咗機場嘅客運大樓啦，咁由澳門海上居上車開始計，減翻頭先兜咗入去香港口岸嘅巴士站時間，全程係用咗45至50分鐘嘅時間，十分之快同埋方便。如果下次喺香港出發去旅行，咁有得4個人再加埋行李，其實都唔錯啊，慳翻好多時間。老闆送了個客入禁區，我們都準備離開了，下一站會去港島。今天我是做這個跟得秘書，全程都非常舒服，忘記了告訴大家，這車上面都提供了一些小食和野飲給客人，當然都有充電器啦。經過西隧已經過了海了，嚟到咗上環嘅港澳碼頭，老闆咧就傾啲嘢，咁就放我一個短暫嘅小息，當然要拍埋順德俾大家睇啦。不過詳細嘅內容咧，我會喺下條片先同大家分享。最後老闆咧要去埋銅鑼灣就離開啦，原車直接翻澳門。咁以往我自己喺銅鑼灣走咧，如果係搭金巴，都會去翻維園附近嗰個巴士站咧搭 A 線嘅機場巴士，翻到去口岸咧都要成50分鐘，跟住再過關啦，再上金巴。雖然金巴咧港澳線係24小時服務，但係去到凌晨咧係1個鐘頭一班車。無論是回香港或者回澳門都是
如果多人一起呢，可能都会因为等的时间呢而发脾气。咁而家我哋回程啦，由头先铜锣环起呢开始计时，实测一下要用几多时间返返去澳门嘅皇冠假日酒店。咁呢一架轿车服务呢最多可以坐六个人。车厢里面呢非常之阔落。重点是呢往返香港澳门市区全程是点到点唔使落车。悭返唔少时间，时间就係金钱。咁尤其而家係暑假啦，天气又热喎，咁等车真係好痛苦。呢一间嘅轿车服务公司呢除咗係往返港澳，亦都有去大陆嘅，咁香港本地线当然有啦。三地都有提供到服务。咁呢间公司呢佢係有合法嘅营运牌照，作为乘客呢都可以好放心咁去坐。仲有佢係24小时服务喎，不过最好呢就係出发之前一至到两日 book 咗先。如果有兴趣嘅观众呢，可以喺下面嘅 info box 嗰度睇返啲相关资料。好快呢就嚟到咗香港口岸呢一边啦，准备将个证呢递俾关员。回程啦，咁今次同老板嘅半日 trip 咧，真係好舒服，半日都冇啊，淨係几粒钟咋，从来都未试过咧，即日来回一啲都唔攰嘅感觉。又睇到海天客运码头啦。见到收费站啦，真系好快啊！咁由于我哋系去皇冠假日酒店度落车，距离澳门口岸新城 A 区咧就唔远嘅。翻到嚟皇冠假日酒店啦，咁我哋由铜锣环开车计，3:09上车嚟到酒店呢一度咧系5:00，咁即系大概用咗75分钟，全程咧冇落过车。顺便睇埋个车型有几大架啦，亦都会开埋个尾箱咧俾大家睇。如果有揸开呢一款车型或者有见过，都知道咧佢系几大噶啦。咁我哋打开尾箱睇埋先。
咁今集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谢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条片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赞好同埋分享，揿埋钟仔，有新片出咧就唔会错过啦。我哋下条片再见。